Hello， 大家好。如果我哋要做一個功能，咁我哋而家係好多時係唔需要 IT 啦，可以自己寫啦。但係我哋都要知道點樣同 AI 溝通嘛。例如一啲複雜啲嘅功能，例如我呢一個係一個培訓中心自己寫嘅一個嘅系統。咁如果要寫咧，呢啲可能6位數字走唔得㗎啦，同埋要時間啦。咁好啦，我舉個例，呢一個係個課程，咁擺咗落去，跟住呢，咁呢個可以睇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之前做咗嘅，咁但係我要做個功能就係做個課堂測驗啦。咁呢度啲資料呢，咁已經整理好晒㗎啦。咁跟住要好似問，跟住就 multiple choice， 跟住計分，跟住每一日淨係可以試5次。咁啊計完分之後呢，可以合格，即係就俾個嘅 badge 咁樣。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工程嘅功能嚟嘅。咁好啦，假設咁樣，仲有呢一度呢，就係可以問佢一啲問題，叫佢 open answer 咁樣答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叫 AI 判斷得唔得啦？咁好啦，提交測驗，可以跟住你個人嗰個即係需要啦。我舉例啫，呢一個，因為大工程嘅，咁我哋就唔係咁簡單可以寫到出嚟嘅。不過有個方法就係可以做唔同嘅功能出嚟，做好晒個文件或者個提示詞，一下就做到。呢一個功能呢，即係用我呢個方法之後呢，即係幾個步驟呢，咁就亦都冇乜大出錯嘅，就做得好啦。咁係點樣做嘅呢？咁我哋就用一個叫 Grill Me 嘅技能。咁呢個只需要安裝就得噶啦。我亦都會俾個提示詞大家，咁大家可以去獅子星球登入。咁呢一個提示詞我會俾大家用呢個提示詞就得。咁同時間呢，我有一個進階啲嘅喺度，大家只需要做我哋會員呢，咁就可以入去。但係都唔緊要嘅。咁嗱，呢個就係一個連結嚟嘅，可以安裝落去 Soul Computer。咁就會自己呢度會有個叫做技能啦，外掛技能。咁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技能，跟住只需要將佢 call 翻出嚟啦。咁你哋見到有個0206，但係呢一個方法係其中一個啦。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可以就咁貼個提示詞就得啦。咁係點樣做呢？呢個係我嘅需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提示詞啦。咁我哋可以 call 出嚟啦，又或者可以咁樣將嗰個提示詞喺呢一度提取咗 copy 咗，跟住貼落去，可以唔使理我上面呢個 Grill Me 啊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。跟住 interview 你睇到佢就係講將我成個 plan 寫出嚟啊，咁樣問我一個問題一個問題咁樣答，跟住就將個需求話俾你知。我有個網站入邊有個課程，咁而家每個課程咧想做一批嘅測驗啊咁樣，咁啊如果過咗80分就 pass 嘅 batch 啦，咁啊跟住有28個 video， 咁我就對翻晒所有嘅 PDF 入邊嘅課程嘅標題咁跟住咧佢就會一路 grill 啊。即係一路去話問你嘢啦，咁啊好啦，啟動咗 Grill Me 啦，跟住我亦都俾咗我嗰個嘅問卷啦，即係嗰啲內容佢啦，跟住好簡單嘅啫，每個需求都唔一樣嘅，咁好啦，佢就會講啦，嗱而家係咁樣嘅，問題1係有啲咩問題，咁跟住佢建議嘅答案就係 A、B、C 咁，跟住好啦，我答咗佢啦，跟住佢就話明白啦，跟住第二個問題，學生做完 quiz 之後係咪應該即時見到答案？因為好多嘢我都冇諗到嘅。咁跟住佢就講啦完全唔顯示答案，顯示結果但唔顯示正確答案，跟住 pass 先至顯示答案。咁佢建議係咩呢？ B 啦，邊顯示錯題但唔顯示正確答案，但係我就揀 A 嘅，即係根據翻個需求。咁來回大家可以睇下啦，我答咗幾多呢？第8呢度我大概用咗10零20分鐘啦。咁就攞咗好大嘅需求，21題問題，咁啊大概20幾30條問題，咁就來回對答，你就會出咗一個咁樣嘅一個 PDF 有啦。做好晒入邊，咁呢度已經係喺你裏邊嘅需求呢，其實已經係做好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就將呢個功能流程嘅 PDF 擺落去。好啦，我就將2個嘅 PDF， 一個呢就係我嘅課程內容，另外一個呢就係頭先做嗰個功能，跟住擺落去，佢就自己嚟啦。跟住過咗幾分鐘之後呢，佢就做好晒所有功能。咁呢一個方式，我認為係必須要學習。如果唔係，第一複雜功能未必咁易做到；第二debug即係除錯就好花時間。咁我哋原來做功能，其實喺前期我哋用 Grill Me 呢一樣嘢，跟住搞掂晒，咁跟住一下子就做到啦。咁如果大家想，譬如呢一個想過呢個係更新啲、再優化啲嘅一個嘅 Grill Me 嘅技能啦，
咁大家就可以去我哋星球啦，呢度 download 落嚟，跟住安裝，咁就搞掂㗎啦。一裝咗之後呢，就會喺呢度外掛技能，咁跟住你揾翻 GreenMe，佢就會裝咗落嚟。咁跟住你只需要喺呢度 call GreenMe 呢個，跟住再打你嘅需求，咁就可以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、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。下次見。